大家好，我叫陳嘉瑩，我今日會介紹俾你聽係點樣整包餃子。首先我哋要用韭菜、碎豬肉、馬蹄，當然唔少得餃子皮。點解要用馬蹄嘅？因為會整到餃子爽脆啲，同埋多水分啲。第一步我哋要醃個豬肉啦，要豉油先，跟住要落糖、生粉、油、少少調味、雞粉、麻油、胡椒粉同埋一啲燒酒。首先，我哋要切咗個韭菜同埋馬蹄。呢個步驟係用刀嘅，所以要交俾爸爸同媽咪做。媽咪點解要將啲粉擺喺度呢？因為陣間包餃子嘅時候，就唔會黐住喺個碟度。翻返去啦。係，你又係。好，等下先，佢要唔要講嘢？唔使講。好，講啦，散啦，散啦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度都有話要嘅，係。好啦。好，而家媽咪咧？就分餃子皮俾我哋。就分餃子皮俾我哋啦。咁媽咪會包隻先。媽咪咧就示範一次先啦，示範一隻先。擺喺度啦，攞隻羹，攞半嘅啫，擺喺中間。唔知係攞水。跟住攞點少少水喺個邊嗰度，令到佢可以黐住啦。好啦，呢度啲料盡量放中間喎。好啦，將佢變成半月形，係咪？由圓形變咗一半對接，啱啱？就變咗咁樣，啱啱？好啦，跟住手指仔咯喎，呢度搭上嚟，呢度搭上嚟，搭上嚟，搭上嚟，搭，完成，擺喺度啦。OK，好，到你哋啦。呢度仲有兩隻羹。唔使咁多餡嘛？唔使咁多餡，係啦。陳家會唔會多滯？唔會，好似咁樣得唔得？多咗少少喎。擺落去先，擺落去先啦。就少一啲。你就再加啲啦。再加少少真係太少。得，我幫你加油。得，好啦，加啦。好啦，陳家瑩示範下，睇下做唔做到先。好，對接，係啦，對接，撳咗佢，撳，大啲撳。要對接啊嘛，都接得，咁樣接係啊。淨係點個邊，係咪有個邊啊？望下係咪有個邊啊？係。跟住將佢接咯，係啦。我先一個點啊，好。接，搞掂。啱啊，好啦，到你攞水。陳家瑩完成咗先。
得。等陣，show 嚟睇下。 show 俾鏡頭睇下。哇！好靚喎，好叻喎。哇！好嘢。好啦，好啦，到陳家浩試啦。到你啦。沾咗水先，沾咗水先，沾咗啦。我哋係抹落去，唔係點嘅。好啦，對接啦，再接啦，你再包。唔該。我加少少粉啊。唔使。好嘅。鹹啊！你而家做緊咩，陳家浩？包緊餃子。係啦。咁要對咩啊？對接先。對接先，啱啦。唔緊要嘅，啲餡多咗可以逼翻入去嘅。好啦。嗱，咁我都係啦，對接啦，係咪？見唔見啊？對接咗，將個邊邊撳實佢，撳實咗啦，係咪？就係將撳邊邊嘅喎。好啦，望住呢度對接埋嚟，對接，嚟啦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好好喎，係啦，加油，係啦，攤開睇下，擺手掌。哇，好叻喎都，完成喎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就係咁樣㗎咋。陳家浩拎咗餃子耶。OK， 好，跟住擺喺度，好嘛？咁再接再厲咯喎，再包咯咁今晚靠啲餃子食嘢，靠你哋喎，好唔好 OK。 ？OK，努力。喎，加油！而家包咗一半咯喎，阿妹啊，陳嘉瑩，識唔識包啊你？我識。你指一指邊隻係你包嘅？睇下先，呢隻陳家浩，識唔識包啊？而家你邊一隻係你包㗎？你睇下，你俾我啦。呢隻係陳家浩包嘅，睇下媽咪包嗰啲先，媽咪最正宗啦。成盤都係我啊！好，媽咪擺喺手掌度睇睇。哇！媽咪一向都係㗎啦，包得最靚嘅。望住鏡頭，努力，耶！耶！你睇下，我用咗30分鐘嚟做呢成盤嘅餃子。好，等我哋睇下啲餃子先。睇哇，好靚喎！你想唔想食啊？想。而家跟住我哋落嚟咧，下一步係乜嘢啊？淥同埋煎餃子。呢啲就係高湯啦，我哋陣間會擺嗰啲餃子落去個高湯度，大夠8分鐘，個餃子就完嘅啦。OK，開始啦，放啲餃子落去啦，唔好幫媽咪。小心啊，慢慢放啊。慢慢放，路邊放。唔好揼，唔好掟。再嚟喺側邊放落去，再嚟啊，咪係啊。咁樣咯，試下。試下。慢慢，唔好掟，慢慢輕輕。係啦。咁就唔會彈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好。哇！呢啲餃子咧，就係媽咪同埋呢2位小朋友整出嚟㗎啦。好啦，而家試食先。等叔叔夾隻俾阿妹妹，跟住咧再夾一隻，唔好食住啦，等埋一齊啦。俾阿陳家浩，好啦，而家試味，1、2、3食啦。陳家浩好唔好食？陳嘉瑩好唔好食？好食。好啦，而家叔叔都試一隻先。係佢哋2個包嘅。佢有汁添。好食。好食。呢個咧就係今晚嘅主角餃子啦。仲有咩食咧？小棠菜炒鮮菇啦，有啲齋鵝啦，有啲豆腐啦，同埋呢味媽咪特別整俾我哋食嘅蝦滑釀羊肚菌。睇住，一齊做個勝利嘅姿勢啦！耶！開飯。